Hello， 大家好，又到新一集做乜講嘢啦。咁咧做乜講嘢咧？我其實之前咧一直都係請一啲artist 朋友啊。咁其實除咗 artist 朋友之外咧，我都仲有一啲圈內嘅朋友啦。咁今日咧我就真係哇好榮幸啊，由呢個希臘請到我一個好朋友嚟到香港嚟幫我同我一齊分享我哋大家嘅事。好啦，我哋有請 Andrew。係，大家好，大家好。好啦，我哋識咗30幾年啦嘛。係。好啦，咁我哋不如講下我哋點樣識啦。OK，嗱，其實你成日都唔記得，每一次見親你都要講翻。係啊，你每一次要提我嘅。我當年咧就係我讀緊書嘅時候咧，我就投稿就寫，當年係好興寫碟評嘅，咁或者寫啲碟評啦，介紹歌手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咧就主要寫外國嘢嘅，即係外國。即係你係鬼佬嚟嘅。係啦，鬼佬嚟嘅。即係你碟評都係寫英文。唔係碟評都係寫英文嘅。咁但係你係介紹一啲外國碟。係啦，全部寫外國碟嘅。全部寫外國嘢嘅。咁嗰陣時咧就開始報紙雜誌咧就同我啊，其實你可以主動地聯絡啲唱片公司問佢攞碟或者寫碟評嘅。咁話啊，咁都好喎。咁我就上去各大唱片公司敲門啦。咁好 welcome，因為當年嘅年代咧寫碟評咧係對於唱片公司嚟講係非常之好緊要噶嘛。咁以前其實係直情有音樂雜誌噶嘛，有音樂報紙噶嘛。咁不如你講下以前嘅音樂雜誌有邊幾份？我諗好多人咧都唔知嘅，但係上網應該揾到嘅，係啦，分別有嗱，例如有好時代啦、新時代啦、Disc Jockey 呢個我識，100分呢個我都識等等啦。咁音樂報紙咩音樂殖民地係咪？音樂殖民地啦，係啦。咁音樂殖民地冇 local 嘢嘅，我印象之中係。我記得係有音樂殖民地。係啦，報紙嗰啲音樂或者一啲文化報紙咧，有年青人週報啦、青年週報啦，即係其實係好多嘅。咁所以喺以前個年代冇 digital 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冇 digital， 就係個個靠呢啲去啊！原來呢個會出碟啊！原來有個咁嘅歌手啊！咁然之後就靠聽收音機啊，就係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就唔寫 local 嘢嘅，因為其實我唔係好聽 local 歌嘅。咁但係咧，有時都有一啲想聽噶嘛。咁我就問 international 嘅 PR 啦，話喂，可唔可以介紹一啲？但我唔寫嘅喎，但係介紹啲 local 啦。咁嗰陣時識做嘅時候就喺華納唱片，就係咁樣啦。我就係做中文唱片，咁咧就係咧我做咧負責 press 嗰個位啦。咁通常做一隻唱片咧，就除咗即係製作呢一 part 啦，咁另外一個要對外噶嘛。咁我哋需要一啲記者咧，就寫一個碟評，就係譬如呢隻碟出咗啦，我俾你睇完之後咧，咁你又寫翻你個感覺，跟住就登翻喺你哋嗰個報紙雜誌嗰度啦。咁嗰陣時我入唱片公司咧，其實第一份工作咧就成日叫我派碟評。咁其實咧我係唔知做乜㗎，淨係叫我派啦。咁你都知我係比較好慷慨嘅人㗎嘛。咁每次咧，譬如公司咧，咁可能呢一隻唱片出咗啦，咁跟住咧就問我攞幾多隻。咁我通常咧都係60至80隻嘅。咁啊，可能啲 artist 只係得20隻，我就攞咁多。點解咧？我就愛嚟派。咁我識你咧就係，但係因為我唔寫 local 嘢啊嘛，但係我又想 out 碟聽啊。係啦，佢又 out 碟聽啦，係啦。咁我點樣對付你咧？係啦，咁你就非常之好，因為其他唱片公司你唔寫 local 嘢，我唔會俾碟你嘅喎。係啦。咁但係因為做就好好㗎，唔緊要啦，你攞去聽啦。係啦。跟住我今日先知道，原來我嗰陣時講咁多説話，你可以講翻。係啦，咁佢嗰陣時話點解會俾我咧？就係因為你話呢個世界咧就好圓嘅，你今日唔寫啫，你今日唔寫 local 嘢啫，你唔排除你聽日、下個月或者出年你會寫㗎嘛。咁所以你就覺得唔好因為咁。哇！好叻㗎，以前嗰個做，我覺得好犀利啊，好犀利。咁之後咧，因為我就讀新聞系嘅，新聞系。咁我就實習就去咗收 China Morning Post 做嘅。咁巧咧，佢就知道我啲 background。咦，其實Andrew 其實你都識唱片公司，你有寫開樂評，你可唔可以寫埋 local 嘅樂評啊？不過用英文寫啦咁樣。我話得㗎，或者你可以訪問 local artist 啦，咁你可以 arrange 㗎喎。咁我就話，咦，我就差揾做，喂，做佢有咩就揾我先。係啦，真係可以寫 local 嘢咯。係啦。咁做就好詫異，乜英文報紙會寫中文嘢咁？係啦。咁就大家就開始咗呢一樣嘢啦。咁就開始就認識咗啦。咁跟住你就去咗講得雜誌名㗎係咪？講得。去咗置業家居。置業家居，你知唔知？唔係而家個報紙攤咧。
我哋以前咧係有20零30本到40本嘅雜誌，任何雜誌。到而家咧，我要做約訪問咧，只係得2本。咁好啦，置業家居係咩咧？仲要係咧係咁大本嘅，嗰啲叫咩 size？A2 size、A3 size 啦，咁大本嘅書。係啦。咁跟住咧就入面全部都係介紹一啲咧家私嘅嘢嚟嘅。樓市嘅嘢。即係都講家居嘅嘢嘅。係啦。咁嗰陣時咧，我就畢咗業啦，入咗去做啦。咁然之後咧，其實好悶噶嘛。你其實影嚟影去都係嗰個家私或者啲介紹樓盤冇嘢㗎啦。所以要揾啲 model。係啦，我就不如揾啲 model 去影下相啦。咁但係弊公司咧就好弊嘅，係真係好弊嘅就冇錢。你可以嘅，但係我唔會俾錢你請 model 嘅喎。咁冇錢就邊度揾到 model 咧？咁我突然間諗咁我可唔可以揾 artist 啊？係啦，咁佢就話你咪揾咯咁樣。咁我就問喂，Jojo有冇一啲 artist 係唔使俾錢又肯又 expose 想要 exposure 嘅，咁可以嚟幫我手做下 model 咧？咁Jojo話得，就俾咗一個新人。作為唱片公司宣傳咧，突然間有個人敲門話：喂，有人可以做訪問喎。咁你有時你知帶住啲新人咧，我都要周圍去揾一啲渠道俾佢哋做宣傳。咁啱佢係打嚟，咁梗係俾佢做啦。咁好啦，咁嗰個男仔係邊個？你自己講。嗰個就係胡諾言啦。大家知唔知胡諾言咧？係歌手出身嚟嘅，係 Big Echo 比賽好似係咪冠？我唔知係咪冠軍。總之佢同容祖兒一齊嗰陣時簽喺 Apple 啫嘅。咁跟住收尾咧就祖兒就好似英皇，胡諾言就過咗嚟華納。咁嗰陣時我就帶胡諾言咁樣咯。嗰隻歌就叫做一個諾言。係啦，咁然之後咧就揾咗佢啦。咁做啲咩咧？冇啊，純粹話樂壇新人胡諾言帶我哋去。嗰陣時好興上樓買家私，咁就去比價嘅，咁就同佢就玩去觀塘掃貨，係啦，觀塘掃貨，咁就 out 咗3個 full page 俾咗胡諾言啦。哇！你知唔知作為咧我哋PR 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功課嚟嘅，即係咧一開會嘅時候我就拎出嚟做咗啦呢度。係啦，咁就開始越嚟越多呢一啲嘢啦。咁所以有啲乜嘢我都會打俾佢，又係英文人咧，有啲我啲英文唔靚，就有時都問佢啲嘢咯。咁輾轉反側啦，我都做過唔同嘅 media 啦，電台啦。我嗰陣時都好有趣嘅喎，我嗰陣時係做下嘢，突然間電話響，喂，我係 Tina 咁樣。sorry， 你邊位 Tina？我係新城電台嘅劉天蘭咁樣咯。咁佢就話要搞一個2個鐘頭嘅 IT 節目，係每一晚2個鐘嘅喎。哇！係夜晚10點至12點，咁佢需要揾一個 producer 去幫佢跟呢個節目嘅。咁我話我哋都嗰陣時都心諗死啦 ，IT 咩嚟嘅咧？係咯，即係我唔識嘅喎。咁但係當時就話好啊，我哋坐低出嚟傾下啦。咁話好啊，出嚟傾下啦。咁就約咗我出去傾啦。一傾。佢又覺得我 OK 喎，唔知點解。咁喺期間有啲咩特別趣事可以講？其實有啲好有趣嘅嘢，因為其實雖然我嘅節目係夜晚10點至12點啦，但係其實我返工時間係3點到1點嘅。咁所以我嗰陣時咧，我係留喺公司好長時間。咁你咪不停約人咯？我不停約人之後咧，就不停周圍會聽到一啲關於電台嘅一啲少少嘅啲歌攝嘢啦，咪啊？係啦，都幾多歌詞。哎呀，好啊，好中意聽歌詞嘢，你講嚟聽啊。咁其實有一個咧，就我哋唔好開名啦。某一位高層，某高層係啦。咁我入去已經唔喺度㗎啦，即係已經離開咗㗎啦。即係聽翻以前啲歷史。係啦，咁以前咧嚟歌手有新歌咪派台啦。係啊係啊。咁而家 PR 就要去落去所謂嘅行台啦。係啦，叫行台嘅當年就係。咁唱片公司嘅宣傳同事咧就拎住佢哋叫白板碟啦。係啊係啊。咁就上電台嘅。你講白板碟應該係以前80年代。唔係嗰陣時80年代有啦。90年代嗰啲就未必係白板碟啦。係佢叫 CD 啦。係啦，但係個 CD 其實CD 但係得一隻歌嘅，同埋咧就編張紙印咗上去嘅啫。咁然之後就敲門就同啲 DJ。係啊，我呢個仔我啱啱出咗新歌啊，幫我手啦，播下啦，類似。係啦，咁當然啲 DJ 就表面上就 very well 㗎。好啊，好啊，好啊。咁我聽過有人收咗隻碟之後就劈咗垃圾桶。係，因為我係一直以嚟我都係聽過有人一攞完隻碟之後，呢隻碟啊，好啦。係佢會當住個 PR 面前就劈咗隻碟垃圾桶。係啊，我係聽過嘅。哇！
你今日證實俾我聽。係有嘅。其實 PR 你嗰刻都好慘唔知點算。咁嗰位高層咧，佢就會有個唱片公司 PR 流行榜嘅。嚇！佢編出嚟。有佢個嗰個 PR 係邊位 PR 啦？嚟做嚟自華納唱片公司。Number one。今個禮拜 number one 啊！即係我好中意你。咁 Oh my God 你負責嘅 artist 咧，例如可能你跟下 ABC 歌手我派乜就你路路暢通，到路係啦，就好多 airplay 嘅。可能你今個禮拜你 number one 啫喎，咁點？可能你唔知做咗啲咩嘢，我唔知做咗啲咩。係啦，你真係唔知做咗。總之做咗啲嘢得罪咗佢。係啦，咁咧我就大鑊啦。我就大鑊啦。你派乜就死乜，或者突然間嗰3個 artist 明明播得好好，突然間就會消失咗㗎。因為咧，我哋嗰陣時咧，雖然我個節目係唔播歌嘅，係咯，你係財經係啦，但係我係唔知點解我又要坐入去聽佢哋講緊今個禮拜派咗20個，係啦，開播歌會就今個禮拜咧就呢個唔使播㗎啦，呢個唔播㗎啦。咁其實唔使聽㗎。OK，咁呢個高層講呢樣嘢唔使播嘅時候，身邊一定有好多人㗎嘛。咁可能咁啲人又會唔會質問佢話？點解唔播？唔會唔問嘅，即係佢總之呢個人就話唔播，大家就係咁樣嘅啫。係啊，因為話事嘅就係佢噶啦。咁你話仲有冇其他特別嘢？咁船我諗都有啲鬼故嘅。我都未問你嗰陣時就係一路喺船嗰邊嘅喎。我一路喺船嗰邊，仲要係夜晚半夜㗎。咁咧嗰陣時咧就即係船嗰個台個洗手間咧。係 unisex 嘅，男女共用嘅。即係其實而家改咗啦，第一屆係男女共用。因為我啱啱落過去咧，我就望下，我想揾一個真係類似嘅。咁我揾到有個牌，淨係類似。第一格就係男女嘅，第二格都好似男女，跟住之後就好似類似咁樣。at least 有一格係女嘅。因為其實佢嗰個洗手間咧就類似係咁樣啦。咁你要咁樣行咗條走廊就轉入去嘅，咁就有咁就轉咗走廊就有3格喺度啦。咁話說咧，有個女 DJ 咧就見到前面一個好疏離嘅女子，咁就喺佢前面嘅，都係大家去廁所嘅，因為行得嗰條路就係去洗手間㗎啦。咁佢就同佢嘅 distance， 我諗大約係5-6個身位嘅，所以其實一轉彎可能就見唔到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就咁佢就知道有個女仔去廁所啦，等緊咯。行緊去廁所，咁係因為大家行啦，咁行到最後嗰條直路咧就係去洗手間啦，嗰3格啦，係啦咁樣，咁就好簡單啫，就係轉彎行到去就見唔到個女仔啦。咁但係又要去洗手間喎，但3格都吉咗嘅，亦都係3格都開咗。因為一定係冇地方走噶嘛，冇地方走，我都知冇地方。係啦，咁就3格都吉咗嘅。咁我相信呢個世界有好多不可思議嘅嘢嚟嘅，呢個都係。但係咁佢會唔會好驚咧？所以佢一定要睇下3格都有冇人咯。如果冇人，快啲去就走啦。同埋因為佢係快歐，點解佢冇諗過嗰件事？因為佢望到嘅背影咧。係好疏離嘅一個，即係真係一個人嚟嘅，一個人嚟嘅，係啦。但係跟住就唔見咗，係唔見咗啦。唔係因為始終我覺得唔好即係嗰啲鬼怪嘢啦。咁始終嗰笪地方咧冇太陽咧，同埋嗰個喺地底咧，始終係爭啲嘅。咁但係話説咧，我又唔講邊個 DJ 啦，咁就又係深宵節目啦。咁試過一次做下節目嘅時候咧 ，panel 前面就一個落大玻璃啦。就有個男人就企咗喺度望住個主持。我突然之間諗起嗰個畫面，我明白。但係你又唔可以走嘅喎，DJ，因為你做緊節目啊嘛。即係我而家喺度做緊節目，突然之間呢個就有個人。因為夜晚有咩同事喺度咧，你係一定知嘅，同埋唔會咁企喺度望住你㗎嘛。一係就行過㗎嘛。係，但係主持亦都冇辦法離開嘅，走唔到你點走？走唔到，佢要繼續做節目嘅。哎呀！咁佢就完咗之後就好驚咯。係咯，就係咁樣啦。